各位，星期日下午好，大家好。咁我而家呢個係一個直播啦，咁我等大家入嚟。咁星期日下晝啦，可能啲人大家朋友唔知會唔會出咗去飲茶啦、行山啦。今日都好好天。今朝咧，本來我哋諗住咧 weekend 去行下山，但係咧今朝又要忙着做早餐啦。咁我啱啱都 share 咗呢幾日做俾阿掃巴嘅早餐啦。咁淮山係嘛，或者叫山藥咧，咁養脾胃。所以最近咧，我就好多時都做呢個用呢個食材去做唔同嘅菜式俾大家睇啦。咁今日咧就係應承大家啦。早幾日我煮咗個淮山或者叫生藥蛋花羹啦。咁其實非常之簡單又好食，又養生我哋叫做。咁呢個時候咧 ，Hello 行山好啊 ，Kitty 等你翻嚟行，係喎，真係喎，約埋去行下山咯喎。行山又係有一批朋友專係去行山嘅喎。咁你去食嘢，有一批朋友專係去食嘢嘅，大家唔知會唔會係咁樣咧？咁譬如咧，我去國內咁樣啦，又有一班朋友專係去國內嘅喎。咁唔同，有啲咧就譬如去旅行，係個旅行腳咁樣咧，有啲就唔係嘅，有啲去食嘢，有啲行山，係嘛 ？Kitty 嗰啲行山或者滑水，我哋成日都話約佢滑水，到而家都係未滑到一次水。OK。好，擺埋啲嘢先。嗱，淮山咁我頭先咧就去街市啦。咁大家都知道我中意用鐵棍嘅。鐵棍咧有咩唔同咧？好似我嗰日咁啦，叫個姐姐去買啦。咁佢又唔識買咗隻粗少少嘅。嗱，粗啲嘅淮山佢就唔係鐵棍都得嘅。如果你煮呢個羹咧係可以，但係如果你煮我之前教嗰個淮山煎餅咧又容易做又好食啦。咁嗰個咧就要用鐵棍㗎，如果唔係咧，你會好腍一撇咁啊！大家有冇發覺啊 ？Amy，hello， 哇！要約阿 Amy 出嚟飲下下午茶先。運動之後係啊，可以食淮山啊。咁快啲，阿 Kitty 而家澳洲其實你好彩都買到新鮮嘅。如果唔係咧，我以前咧買去唐人鋪啦，買雪藏嘅都得嘅，因為其實我自己買翻嚟咧，你刨咗皮啦，因為時間關係同埋咧好攪搞噶嘛，你知好痕嘅會。咁上一次我就教過大家去刨啦，咁呢個我刨咗噶啦。咁其實咧你可以 frozen 嘅刨咗佢咧，可以冰咗佢，咁你唔使成日做啦咁樣。好似話呢個我呢兩日 share 嗰個飯咧，嗰個淮山小米飯啦，一定要飯氣喎。其實咧係我上次我咪出咗去食 lunch 嘅同我女，咁佢咧就早舊年啊應該，因為佢減肥咧減唔到，咁啊中醫咧就話佢因為個胃氣唔好啊，脾胃唔好啊，佢連減肥都減唔到，或者有啲人增肥亦都係因為咁嘅原因，咁所以無論你增肥或者減肥都好，如果你唔成功咧，咁你可以試下煲個飯，但係我今日又唔係直播煲個飯，因為咧其實好容易嘅啫，咁我上一個 post 睇翻啦，我今日出嘅 post 嚟，今朝咁啊最尾嗰張都係我女咧，佢話每日咧個中醫話咧食一啖就夠噶啦，佢整到呢個波咁咧冰咗喺雪櫃喎，佢朝頭早拎出嚟蒸咁樣，呢個係佢教翻我，教翻阿媽咪咁樣，咁佢覺得真係幾好喎。我咧就你煮個飯啦，佢話咩飯都得嘅，我女用三色米應該，咁你就擺埋啲小米落去一齊煮，或者我分開蒸嘅，我分開咧小米蒸熟咗佢先。咁煮到個飯咧，你差唔多剩翻10分鐘咧，你將個淮山咧，即係拍咗佢，一陣間我做俾你睇，或者切粒你擺面，咁跟住煮熟咗咧，咁咪畢出嚟，咁啊或者你臨尾加啲小米落去整翻熱啦，咁之後一碗咧，咁你可以我就整咗一啲豉油啊麻油，因為芝麻或者落少芝麻，因為咧麻油都係好養生嘅，大家知道台灣嘅藥膳咧都係落麻油嘅，係咪好多時落麻油咁啊？撈落去個飯度，咁啊好香好好食嘅原來。咁咧，咁嗱我而家陣間我係整個羹啊，唔係整個飯。不過我想分享下咧，或者整緊嗰陣時可以
再講咧，嗱，呢個就係鐵棍淮山。咁呢個我就一條嘅，我刨咗啦。咁我就將佢咧切咗先。嗱，點切咧？我個飯都係咁切噶啦。我揾個嘢裝起佢先嚇。OK，嗱，嗰個飯咧就係切咗之後咧，就切一粒粒啦，或者擺喺個飯面食嗰陣時就撈頭先講啦，麻油豉油就得噶啦。咁呢個淮山你可以成條拍嘅，不過就係咯，或者咁樣拍下去咯，或者就咁切都得嘅。咁我又奇怪，我又跟阿掃巴試下啦。咁阿掃巴呢排咧，即係你知男人嘅啦，夜晚黑咧，佢唔使去廁所好耐。咁啊最近咧唔知做咩咧，呢2個禮拜咧可能濕啊，咁啊要起身去廁所。咁我自己都係喎，好奇怪喎，半夜咁我要去廁所。咁我就係奇怪做呢度啦。你知我平時我哋都食緊 N&M 啊、Glutathione 啊呢啲噶嘛。咁啊可能食少一次，有陣時唔記得啊，要食3次。阿凌醫生話：咁啊算啦，咁就都係要去就去啦咁樣。咁啊真係喎，嗱我煲咗呢個羹同埋食，我自己食咗3日。咁啊掃巴已經食咗1個禮拜。嗰個飯啊，我今朝 share 出嚟嗰個淮山小米飯，竟然咧〜我自己咧半夜咧瞓得非常之好喎，我又唔使去廁所，掃巴都係喎。咁我哋覺得，咦真係得喎！原來呢個淮山小米飯咁啊，加埋呢個羹啦，我哋都煲過2次啦咁樣。咁你可以拍一拍佢咁樣切嘅，切佢一粒粒。咁佢唔同做嗰個煎餅，你唔使磨，咁你中意磨都得嘅，因為呢個湯羹呢啱落去。咁你可以切溶啲啦，一半切溶啲，一半未食到一粒粒咯，你可以刨就得嘅。我上次教大家刨咧，唔知你睇唔睇到啊？因為個砧板都係白色啊，拍扁佢啫嘛，好腍嗰啲淮山其實。咁你磨溶都得嘅，磨溶。我切晒先嚇。咁即係話，我覺得咧呢個食材啦又平啦。嗱，鐵棍貴少少，我呢度3支為之1斤啊，好似話係咪啊？3支啦。3支咁大條28蚊咯，咁即係圍到1支7蚊到啦，係咪啊？唔係喎，28蚊唔係7，除3係幾多啊？3、8、3、9蚊，我好差㗎啲數學，9蚊到咯1支咧，即係你9蚊，我要用1支9蚊，你做咗佢個湯啦。咁當然我有少少紅蘿蔔粒啊，生菜絲啊咁樣咯，同埋落少少。如果新鮮冬菇，買啲冬菇切粒落去咯，因為我第一我未浸，第二我唔記得買，咁啊所以咧我冇落冬菇，攞啲冬菇香啲嘅當然嚇。咁你切碎少少咧，咁啊羹嗱或者我一半啦，嗱我頭先我呢一條切粒，一啱嗰啲磨溶得㗎嚇，磨咗佢咯。咁你咪可以結少少，或者你中意食一粒粒，你咪唔使磨到咁碎咯。咁你拍下佢。係咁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同阿掃巴食完嗰個飯咧，我食咗3日啫嘛，我真係咧夜晚唔使去廁所喎，即係咁我不嬲以前都唔需要，但係我都話唔知點解呢2個禮拜咧係咪啲天氣嘅問題啦？入春天就係咁，我半夜咧，定係我臨瞓飲得多水咧，咁要去廁所喎。嗱正常唔使啊，正常係唔係正常嘅。如果夜晚要成日去廁所嘅人嚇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我食咗 N&M 咧，已經係冇咗呢樣嘢㗎啦。其實因為補腎㗎嘛 N&M 嚇，大家都知道。咁我有陣時食唔足3次咯，我都知俾 Doctor Ling 話㗎啦。梗係食唔足3次你哋，但係我食足3次㗎咯噃。咁啊，可能天氣問題啦，真係濕啊，個人濕重咧，瞓得唔好咧，要成日廁所。咁所以咧，春天咧，原來中醫講咧，就係用淮山咧去做啦。我睇下，我都唔知我啲嘢擺喺邊。咁呢個咧，我阿掃媽冇淮山賣啊！我唔係買淮山，你哋去街市買啊！咁你可以咧，又可以磨下佢都得嘅。咁我做下啦，因為上次我教咗你大家去磨咗去做嗰個淮山餅咧，即係你咁刨咗都得嘅，刨咗佢啦，得嘅。
大家食完晏未啊？如果未食完咧，如果未食或者準備今晚嘅 dinner 咧，晚餐咧，你可以煲呢個羹啦，呢個羹嗱，你刨咗佢溶啦，好似上次我教嗰個淮山煎餅咁。咁淮山咧，又叫山藥啦，日本人嚇，或者係有啲人都叫山藥嘅。咁佢係非常之好嘅食材。咁有啲乾淮山，我哋又可以煲湯啦，係嘛？咁呢一個滾湯咧，我就用新鮮淮山啦。咁你見到刨咗一劈咁樣嘅，見唔見得？一嘢咁樣間可以擺埋啲湯度。因為個羹咧係靠佢做羹啦，我又唔會話打芡啊，咩都冇嘅。咁你可以譬如刨一半，就切一半粒咁樣咯。咁好好飲嘅呢個湯。咁因為呢個湯羹咧，呢個羹係好快嘅做好嘅，咁所以咧我一陣間可能擺兩片薑落去嘅，我都會，但係我就唔用乾薑咯，因為我嘅乾薑有啲朋友話買咗咁可唔可以落？咁因為佢時間太快啊，你會嘥咗啲乾薑。乾薑咧，我係要嚟煲薑棗茶嘅，即係紅棗乾薑啊咁樣。咁如果你有嚟美食展，你都有試過我哋嗰個薑棗水啦，或者薑棗茶啦，非常香，非常香啦。OK。咁一劈又擺到嗰度啦，咁啊剩翻呢個可以切咗佢啦。因為有啲一粒粒咧，有啲嚼口好嘅。咁你煮嗰個飯咧，我頭先講啦，淮山小米飯咧，咁你就切一粒粒啦。不過我嗰幅相咧，我擺啲淮山落去太早，擺落去個飯面咧溶晒㗎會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女咧，大女咧，我咪話佢啊咁啦，食咗1個月啦。佢同我講點解佢叫我整俾，即係你話你哋食啦，整俾阿素巴啦，或者我自己就試下啦咁樣。咁因為佢食咗咧，佢真係之後咧，佢就可以減到肥，同埋咧，佢話我條脷啊真係變咗粉紅色啊！我個女講啊，大女啊，食完嗰個飯同埋呢個即係用淮山啦，去補養呢個脾胃啊。咁呢個時候係最好嘅春天，所以我趁住呢個時候咧，就即係做多少少俾大家睇啦咁樣。咁我搬開呢啲一堆嘢先嚇，等等。淮山未煮咧，你用手掂咧，佢會痕，我會痕咯。但係啲姐姐唔會喎，好叻嘅喎。好，一開先，我有少少都有時揩到啊個手套邊啊都痕嘅。OK 啦，嗱咁啊搞掂咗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半咧我就切粒，一半就磨咗蓉咁樣嘅。咁我就攞個鑊鏟，好啦，開始整噶啦。咁有咩咧？咦，唔係喎，我未切嗰啲生菜絲，我切埋先。又要攞到個砧板，因為一陣間咧會落少少生菜絲嘅。咁你哋可以最尾可以落啲葱花噶，或者芫茜啦。不過我冇準備喺度啊，所以我就唔落啦，就咁落生菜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午餐。好啦，先擺去多少少啦。有啲生菜絲咧，脆脆地咧，食落去好似香啲咁咯，有啲口感。OK， 開始做，搞掂，好，開火。哇，真係有啲痕啊，有啲紅啊，
因為頭先咧我未戴第二隻手套揩到啊，好快啊我，真係咧啱咁痕嘅是但啦，有啲 silver color 就知得，得唔得噶？擠咗先，好落啲油，落啲薑，我個薑去嗰邊啊？放個薑，先切咗啲薑，唔知去邊啊？紅蘿蔔粒，咁如果你有冬菇咧，呢個時候落埋啲冬菇。我兩片薑去嗰邊，好搞笑咯！先切咗喺度喎，好搞笑，唔見咗兩片薑，唔係得嘛？算啦，唔落薑，有一嚿仔，幫我切咗佢，切咁樣切得㗎。紅蘿蔔同埋，如果你有冬菇粒，切埋冬菇粒咁樣，係啦。有一嚿薑咁掉落去，而家落多少少油先。好，我冇預備冬菇鮮冬菇，或者普通我哋嗰隻冬菇得嘅，切粒香啲嘅。咁你掉埋落去炒，好快嘅咋呢個。咁咧跟住落水。滾水啦，唔好落凍水喎，落滾水，見到啦，等佢滾咗先，好，跟住可以落啲調味啦，落咁啊，梗係落我哋嘅王牌啦，海藻蔬菜粉啦，一定係要噶啦，呢個係純天然噶吓，嗱，記住啊！佢會沉底啊！見唔見到啊？沉晒底嗰啲海藻啲 seaweed 呢個極靚，我哋即係澳洲過嚟嘅海藻啦。咁你搖下佢先喎，搖下佢係啦。咁我呢個無敵噶啦，即係大家屋企都有噶啦嚇。我呢個用開嘅，咁啊落少少，落少少先鮮味，佢冇味噶嘛，因為個湯係嘛。嗱，落少少好啦，唔使落咁多，少少都好夠味噶啦，係咪啊？我有啲粉絲話：哇！我整俾我媽媽食，佢好中意啊咁樣。好，咁啊跟住可以加少少臨尾先，我加咗少少海藻蔬菜粉啦。咁佢滾到噃，滾到噃。咁我哋就加淮山啦。咁啊加淮山咧，加落去咧就即刻攪落去啦，即刻攪佢啦，佢就結噶啦，佢就結噶啦。見到啊？咁我可以再加少少鹽啦，因為我試一試個味先。係啦，咁我海藻蔬菜粉咧，佢係個鮮味啦，但係佢唔係好鹹噶，咁變咗你調啱你自己味先。咁煮一陣，因為個紅蘿蔔粒咧好細粒嘅啫，不過你就煮佢腍啲啦要。或者你中意佢深色少少咯，可以落少少豉油，豉油，咁豉油係啦，咁可以落啲胡椒粉啦。好啦，咁咧可以扭細少少火，我就落蛋花，即係發咗隻雞蛋落去咯噃，一路落一路攪。Excuse me， 哇！嗰啲胡椒粉都勁。好，嗱，呢個小朋友飲咧非常非常之好，非常之健康嚇。好啦，落咗蛋花咧，我哋落埋啲生菜絲。呢個完完全全咧係用淮山咧做到佢咁結啦，同埋雞蛋啦，所以非常非常有營養嘅。而家春天啦，入春啦。呢個天氣咧，大家一定要好好保好你嘅脾胃。如果唔係咧，小朋友會冇胃口食嘢啦，食慾不振啦，唔中意啦，就食埋啲junk food啦，即係嗰啲
薯片啊，咩都好啦，即係嗰啲我女最中意買啲唔知，都唔知咩嚟嘅。好啦，一滾就得，我識得噶啦，因為如果唔係老嗰啲蛋下，咁你可以多啲蔬菜咪加多啲咯，咁樣就係咁就得噶啦。咁我可以加，我又中意多啲生菜，滾一滾啦，洗過啲生菜，落多啲落晒落去啦，都係啲生菜其實就咁生食都得。好，搞掂。咁我最尾咧，我自己中意落少少麻油噶，因為頭先我都講啦，我嗰個飯都有麻油啦，因為啲台灣人養生都係中意用麻油，咁啊搞掂啦，搞掂晒啦，大家俾你哋睇下，係咪好靚？呢個淮山蛋花湯或者叫蛋花羹，或者叫生藥蛋花羹。咁我咧攞個去先。算啦，攞呢個啦，攞呢個咧可以滗起佢，大家睇下。咁如果咧你中意再結啲嘅，你就落多啲淮山啦。咁我呢度一條淮山噶啦，係啦，哇！咁你見到咧，其實佢有一粒粒嘅淮山啦，食到啦。咁亦都係大家見唔見啊？好正，好多菜啊！呢個就係山藥蛋花羹啦。咁呢個我頭先講啦，大人小朋友食都好好嘅。小朋友尤其是咧，佢哋會好中意㗎嚇。食完咁你先至咧食飯咯。即係我覺得可以即係搞好佢個脾胃啊，等佢開胃啲啊。因為淮山咧，佢真係好健脾嘅，亦都係益腎啦、補腎啦咁樣。咁所以大家多做啦。我之前亦都有教啦，有教過煎淮山餅啊，或者係嗰個飯啦。嗰個飯其實我頭先，如果你啱啱入嚟嘅朋友，可以重新去聽啦嚇，去睇啦，睇翻我點教你點都做啊，好好飲，好鮮甜。呢個淮山咧本身冇味咁，所以咧你用我嗰個海藻蔬菜粉咧，大家已經有㗎啦，係咪？必備嘅廚房咁啊！呢個純天然嘅蔬菜同海藻啦，咁啊落埋落去咧，再加少少鹽，咁啊跟住我咁做啦。咁我覺得我上次做結少少嘅，今日可能水多啲啦，咁你又可以再落多少淮山咁落去啊，咁啊非常之好味，有營養，我哋即係養顏啦、養胃啦，咁呢個時候咧最好噶啦，好嘛？咁啊大家加埋要食我一系列嘅supplement啦，即係呢個就硬入噶啦。呢個因為好難，你話我單一，我淨係食淮山，我就好靚好靚，其實唔係咁樣咯。即係人咧係要投資喺自己嘅健康上邊嘅，大家記住。所以咧，趁住而家春分時間，春天啦，天氣好怪啦，又突然間熱又突然間凍啦，咁所以大家要好好咧保好你嘅脾胃。脾胃咧其實好緊要。當你脾胃唔好，你食唔到任何嘢，你係吸收唔到任何嘢。就算你食到我極靚嘅維他命 N 都好啦，極靚嘅補品都好啦，你係吸收唔到啊，最重要。咁所以我哋一定要開咗我哋脾胃先，好嘛？你想今朝整咩 BB 食係嘛？好啊，快啲整啊 double 抄係嘛？我唔知有冇睇呢度啊，因為隻眼係老花嘛，你知我。咁所以咧大家快啲做咯，呢個好容易嘅啫，呢個好容易，同埋咧顏色又靚啦，即係咯，咁你大家可以試下啦。咁仲有好多淮山咧，或者山藥嘅菜式咧，我慢慢即係有陣時會分享下，就算唔直播都好。咁我呢個直播咧，我冇喺 YouTube 度開到，因為我都講我未搞掂。不過我已經有個朋友可以將我直播完咧，一間晏少少，今日之內 upload 上 YouTube，連埋上次嗰個淮山煎餅，佢會 upload 上我嘅 YouTube 嘅。咁所以大家記住 follow 埋我個 YouTube channel 啦。咁總之咧，
遲一步啦，我下個月尾咧應該我要過一個澳洲1個月啦。咁到時我會叫 Ella 咧幫我 set 埋嗰個 YouTube 教我點樣用 YouTube 去直播咧，因為30日之後大家知道我呢一個直播咧 Facebook 自己咧係會刪除嘅咧，呢個係佢新嘅政策係嘛？咁我都好唔開心啊，因為以前真係太多嘅影片，我就冇辦法咧可以喺咁短時間咧 download 晒落嚟 upload 上 YouTube。咁所以咧或者係大家即係咯，如果你想重溫我以前嘅直播咧，你哋就快啲去睇一睇好嘛？喺我依家數媽媽美麗日記嗰度，你 search video 啦、影片啦，有晒我呢10年嘅影片噶啦。前兩天都有煲係咪啊？加入猴頭菇啊都可以啊，燒 man 係啊，加入我頭先講冬菇啦，或者猴頭菇都得咯。不過猴頭菇同菇類咧，你知咧其實都濕嘅。咁所以咧冬菇我諗住等佢香少少，可以落少少，但係唔好落太多，因為我哋呢個時候其實濕重啊，大家記住濕重啊，好嘛？等你整下淮山小米飯，係啊 Kitty 每朝食啊，真係個補脾啊，連我個女即係咁樣先原來減到肥咯，佢咁樣而家佢 OK 啊，瘦咗好多，大家見到佢之前真係斷食都瘦唔到，就係佢腫啊個人啊個濕重啊。咁所以OK 喎，佢個中醫講啦，咁所以咁又試下啦。咁我自己親身試過又，我真係夜晚唔使去廁所，我都話呢2個禮拜咧，唔知點解半夜要去一次廁所咁樣，咁啊唔想咯，係嘛？咁但係我真係好奇怪，我嗰日試咗阿素巴煮俾個飯啦，咁我第2、3日先開始試嘅，因為我朝頭早唔食嘢噶嘛。咁但係我又想試下，咁樣去試下啦，咁樣。咁點知又得喎？跟住晏晝我又煲咗呢個湯啦，即係夜晚咁啊，加埋都好多淮山嘅嘢啦。咁又真係瞓得好咗啦，個人冇咁攰啦，同埋唔使去廁所呢樣嘢。我連續呢3日我食咗3日嗰個飯都唔使去廁所，所以我呢個親身經驗話俾大家聽咯。女女好叻女啊！係啊，有時都要教翻阿媽係咪啊？即係佢哋年輕人你知㗎啦，又中意即係不過。又唔年輕咧，過咗3字頭個女，咁但係呢啲我覺得反而佢即係如果你好似 Ella 啲咁年輕咧，10零幾20歲嗰啲咧，就反而冇咁注重個身體啊，冇咁注重養生啊。可唔可以午餐食？其實Kitty，我覺得其實第一餐食佢就得㗎，因為我個女話咧，佢個中醫講。總之你朝頭早唔食嘢，唔好食任何早餐住。第一啖一定要食呢個飯，即係我講過淮山小米飯。佢話第一啖，佢你食一啖啦，叫我個女，因為我個女又係本身168㗎嘛，即係朝頭早唔食嘢。咁算啦，因為佢減唔到肥，所以佢要連續食咗1個月。同我講，佢話媽咪，我真係條脷咧都粉紅色㗎咁樣。咁我話好喎，咁我試下喎。即係我上一個 post 你見我同佢 lunch 嗰日先同我講嘛，咁就即刻做㗎啦，嗰晚即刻做㗎啦已經。我都知啊，我都唔食早餐 Kitty， 咁所以咧我都試咗，但係我試嗰個我都好晏嘅。其實我試呢個早餐咧，我都係差唔多11點先食。其實我頭先啱啱食完冇幾耐，而家1點幾啫嘛，係咪？咁我都係第一餐係食呢個飯咯。總之佢話你食一啖都好，所以我個女嗰個份量係好少㗎咋。咁佢食完之後咧，嗰一啖咧你可以食其他嘅早餐。阿素巴都係嘅，食完嗰一啖飯先食其他早餐咯。係啊，你濕都好重啊 Rosita， 咁你試下，我覺得真係得喎，我覺得我自己輕清咗咯，即係個人精神啲啦，同埋最重要我夜晚唔使去廁所嘛，係咪啊？咁即係我又乖乖地啦，聽阿凌醫生講要食3次 NNM 咯，唔好，我一陣間要食埋嗰次添，真係1次未食，好嘛 ？OK，咁我仲有好多生日嘅菜式㗎，咁或者有其他嘅菜式啦，咁一路大家係咯 follow 直播啦。總之最低限度，我應承你哋1個禮拜一定直播1次，好冇？好冇 ？OK，咁呢個禮拜其實都直播咗，都唔止1次係咪 ？OK， 好啦，咁我哋要食 lunch 啦 ，OK， 好啦，我哋再見啦，拜拜，快啲做啦。